咧就每年咧嘅5月嘅第2個禮拜咧嚇，咁啊就係母親節嘅嚇。咁啊就今年咧嚇，咁我咧就會嘗試咧就同大家咧就會做一個花束啊。咁咧就好多時咧就母親節咧都有啲人會覺得係用康乃馨啊咁樣嚇。咁但係其實嚟講咧，就除咗話康乃馨之外咧，其實譬如你種玫瑰啊，或者太陽菊啦，咁啊就譬如呢隻色啊，粉紅色加白色啊嘅玫瑰，咁再加一啲嚇，譬如呢一隻咁樣嘅葉上花咧嚇，其實襯起上嚟咧都好靚嘅嚇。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就示範咧就用呢啲嘅花材咧，我哋做一個嘅包裝。咁我哋就呢一個花束咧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我哋會用到一啲嘅不織布啦嚇，即係呢啲不織布。咁啊就做到個效果咧嚇，咁啊就望落去咧好似有個玫瑰瓣咧去托住啲花咁樣嘅嚇。咁啊就咁我哋咧就要預備嘅花材咧嚇，咁啊除咗話玫瑰啊、太陽菊之外咧，咁啊就仲有葉上花啦，啊咁啊就呢隻美女鷹就同埋呢個沙巴葉嘅咁樣嚇。咁當然咧包裝之前咧嚇，咁我哋一定要處理到花材啦嚇，譬如呢啲玫瑰瓣咧。咁你咧買翻嚟嘅時候咧，你又要咁樣處理，搣咗外面嗰2塊3塊到嚇，因為你往往咧呢啲咧都唔係好靚嘅嚇，你搣一搣咗佢咁樣嚇。好啦，咁啊至於咧嚇呢一個嘅太陽菊咧，我哋都要係做一啲功夫，我哋會包咗佢嘅嚇。咁做法咧就係話咧嗱，佢有個膠袋嘅嚇，咁你膠袋咧你可以咧就咁樣嘅，你可以就個角對翻個角，咁攞鉸剪咧嚇先剪咗佢。剪咗個邊，咁然後咧將呢一個太陽菊咧喺呢個膠袋咧拉落嚟，喺呢個位置拉一拉落嚟。我拉幾多咧？咁啊就剩1寸到嚇，咁然後咧就攞個手托住佢，啊即係咁樣嚇托住佢。咁其餘咧嚇，其餘咧我哋就將呢啲紙咧收咗佢，係啦。咁啊等呢一個嘅膠袋咧嚇，咁可以咧托住啲瓣啦嚇。咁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咧。攞少膠紙黏咗呢啲側邊呢啲位，咁咧就完成一支嘅太陽菊。咁呢啲咧，呢啲膠紙咧就可以托住啲太陽菊，就唔會俾佢跌咗啲瓣落嚟啦。如是者我哋再做多一次拉咗落嚟啦，拉咗個膠袋落嚟，箍住佢。就咁收咗佢，攞少膠紙黏咗佢，就 OK 嘅啦。好啦，咁開始嘅時間咧嚇，咁我哋咧就會用啲玫瑰啦。咁我哋咧就會用到咧就有呢一個7支嚇。咁首先嚟講咧，我哋中間1支啦，咁然後咧我哋咧就每一支咧我哋都係同一個方向，我哋都係擺3點位。呢個係3點位，咁啊將3點擰一擰就變4點，咁然後咧。就再擺第2支，3點擰一擰變4點，你全部都係同一個動作噶啦，大家保持個相同嘅高度，每支都係咁樣，擺一支擰一下，擺一支擰一下，咁你擺夠7支嘅話咧，佢就啱啱好咧就一個小小地嘅圓形就出現啦中間1支，然後外面咧就有6支 ，OK。同一個高度就 OK 嘅啦就唔需要咧就中間嗰支特別高又唔需要嘅。好啦，咁啊整好咗之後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就黏一黏膠紙先呢啲位置咧你可以就攞啲膠紙黏一黏佢。好啦，咁樣咁揼圈咁你想佢實啲嘅話咧咁你可以咧就喺下面咧黏多1次，你可以黏2層嘅。你黏2層咧，佢就實啲咁樣啦咁接住落嚟咧，我哋就會加太陽菊啦咁就如果你係擺球形嘅花束咧，太陽菊咧最好咩咧？最好揀啲直啲個頭直啲，唔好太彎盡量直啲咁樣咁我哋咧就會喺呢個側邊嗰度譬如呢啲位置咧咁我哋咧就會加翻佢咧揼圈圍住圍住。呢啲玫瑰啦咁樣，咁你都係起碼咧，你都要有咧就6支嘅啦呢啲位置
咁樣嚇，咁你可以6至7支都 OK 嘅嚇，氹圈咁樣加啲落去。咁當然啦，如果你想嗰紮花束大啲，你可以多少少嘅嚇咁樣，喺側邊咁樣圍咗佢嚇。好啦，咁啊記住咧，呢啲嘅太陽菊咧唔好高過啲玫瑰嚇，唔好高過玫瑰。嗱，咁你整好咗之後咧，同樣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再攞膠紙咧就黏一黏佢先。咁樣嚇，黏一黏佢。好啦，咁呢個長度咧，我哋都唔需要太長嘅，但係可以一陣間先剪。你預翻佢咧，其實都係大約係14、15寸就已經 OK 嘅啦嚇。除非你嗰紮花束好大咁樣嚇。好，咁啊就跟住落嚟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就加呢一隻葉上花啦嚇。咁要留意咧嚇，咁你就用呢一個葉上花咧，有陣時佢剪出嚟有啲汁會流出嚟嘅嚇，咁你就一定要咧。就攞啲紙巾咧去索一索咗佢先嚇。好啦，咁我哋咧就大約嚟講啦嚇，咁我哋咧就要翻少少啦嚇，咁啊2、3支度都 OK 嘅啦嚇。啊呢啲葉咧，啊呢葉你搣咗之後咧，你發覺佢有啲白色嘅汁嘅，啊呢啲白色嘅汁，啊咁你咧就要攞紙巾咁樣啦抹一抹翻佢，啊呢啲位置嚇。因為佢呢個位置咧，如果你有傷口咧，接觸到咧，都有少少敏感，又冇咁好嘅嚇。係你搣咗佢嘅時候，你有紙巾就會好啲啦。嚇，咁況且你如果你唔搣咗啲葉去咧嚇，你去黏膠紙都好難黏嘅。咁呢啲咧就可以抌咗佢先。咁啊，同樣啦嚇，都唔需要太長啦嚇。剪咗佢，咁呢啲位置咧好容易會流啲汁出嚟嘅嚇。好啦，咁我哋可以咧將呢啲嘅葉上花咧嚇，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喺四周嚇可以加少少落去，啊譬如呢啲位置咧加少少嚇，咁呢啲多餘咗呢啲都要搣咗佢噶啦，因為佢阻住你嚇黏膠紙嚇。呢啲位啦嚇，好似側邊呢啲位置咧嚇，你都可以加少少咁樣喺側邊咁樣，咁啊靚啲啦嚇。咁啊就同埋咧令到咧嗰個花束咧望落去就豐富啲嚇，咁樣嚇。好啦，咁你亦都可以咧喺呢個時候咧加少少呢啲美女英嘅啊，呢啲美女英嚇 Sweet William 嚇。咁你可以加少少呢啲落去，啊，呢側邊，咁美女英又好加嘅嚇，亦都咧佢有個好處，覺得硬身啲咁樣嚇，喺呢側邊。咁你可以咧就攞一啲咧大家差唔多高度嘅，啊差唔多高度嘅就會好啲嚇。喺啲咁喺側邊咧圍一圍住佢啦嚇。啊！呢啲有陣時太大紮，你就掹開佢嚇，掹開佢，咁加翻少少。最好咧就等佢同一個高度，就唔好又高又低啦嚇。OK， 咁樣揼圈都有啲花仔啦，咁樣嚇。OK， 好啦，咁啊就最後咧，咁我哋咧。咁你當然啦，如果你話我捉唔實嘅話咧，你可以攞膠紙咧就黏一黏佢先都得嚇，即係好似呢啲位咁樣咧，你可以攞膠紙咧就黏一黏咗佢，咁你就唔使拎得咁辛苦啦嚇。好，咁啊最後咧，我哋就會加翻少少沙巴葉，好似呢啲沙巴葉喺個底嗰度，沙巴葉好似呢啲咁咧就都 OK 嘅。主要嚟講咧嚇，你咧就揼圈，你大約咧就五支到啦嚇，5支到。咁近腳嗰啲位你要搣咗佢噶啦嚇，即係主要係個頂位嘅啫嚇，個頂位需要。咁然後呢側邊呢啲咁樣咧，你加翻少少葉，5塊左右到啦嚇，呢啲位置度托翻住咧。個花束就會靚啲嚇，係咁樣揼圈咁樣，都有啲葉嘅嚇。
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會攞少少膠紙咧，就黏翻佢啦。OK， 咁啊大致上咧嚇，咁我哋咧個花嗰部分咧，我哋就已經係包好咗噶啦嚇。咁接住落嚟咧，我哋又剪咗個腳先嚇，我哋唔需要太長嚇。咁你預翻你嗰扎花嚟講咧，就大約啦嚇，都係咧15寸到啦咁樣嚇，已經 OK 噶啦。呢啲位置咁樣嚇，咁你可以剪咗佢先嚇，呢啲位。呢啲葉仔咧嚇，呢啲葉仔你要搣咗佢嚇，搣咗佢，唔需要太厚嚇，呢位搣咗佢。咁你呢啲位置你中意，你可以再攞少少膠紙黏咗佢又得嚇。咁我哋亦都可以咧嚇，一次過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就包翻腳啦。咁我哋咧就預備啲水啦嚇，啲水嚇，咁啊就同埋啲棉花嚇。咁你可以咧就濕咗水先，或者你如果包咗個腳然後浸落水亦都得。咁如果譬如你自己濕咗水嘅話咧嚇，呢濕咗水，咁就當然唔好話太過濕啦嚇，因為你可以咧整好咗之後咧，然後再後加水落去嘅，咁你咧就可以包咗落個底嗰度嚇，主要係包咗落個底呢啲部分。好啦，包咗佢之後咧嚇，咁你可以咧就攞個膠袋咧就包住佢啦，好似呢啲咁嘅膠袋嚇，細細啲嘅膠袋嚇。咁你可以入住佢，呢啲咁樣，你可以入住佢。咁當你入咗去之後咧，你呢個位置咧都可以咧，即係攞膠紙封一封佢，呢啲位，咁樣攞膠紙咧封翻個口，咁樣嚇。好啦，咁跟住我哋就開始咧包裝啦嚇。好啦，咁我哋首先咧就會用呢一隻嘅我哋叫雪梨紙啦嚇。咁你可以咧就攞2張呢啲雪梨紙嚇，咁然後咧就將呢一個花束咧，呢扎花咧擺咗上去嚇，咁然後咧就冚咗上去先，冚咗上去嚇。咁然後咧就側邊咧左右咧呢兩個角位我哋會攝入去嘅，呢兩個位會攝入去，咁樣嚇。攝咗入去之後咧嚇，咁你喺中間呢個位置就大約頭先你黏膠紙呢部分啦，咁你就左右咁樣揦埋去，左右咁樣揦埋去，好啦，咁揦埋去之後咧嚇，咁呢啲紙咧你由得佢嚇，因為我哋一陣間咧嚇都仲有好多其他嘅紙去襯托嘅嚇，不過呢一個係一個底嘅紙嚇，咁啊就令到咧人哋望落去咧就唔使話見到啲花腳啦咁樣，咁呢部分咧你就可以咧攞膠紙咧。呢部分咧可以攞膠紙咧黏一黏佢先，咁樣黏一黏佢嚇，咁你可以黏1-2下都得嘅嚇。好啦，咁呢啲紙咧咁我因為咧佢係屬於係個底嗰部分嘅啫咁你咧就唔需要咧就即係刻意咧咁樣係去點樣去處理㗎啦，你由得佢自然啲咁樣咁啊。側邊有少少紙喺度咁啊托住咧就已經 OK 嘅啦好啦，咁啊今日咧我哋會用呢一隻不織布呢隻不織布嚟講係20寸乘20寸到好啦，咁我哋咧就要預先咧要摺一摺佢嘅咁樣好啦，咁咧就點樣摺法咧咁樣？咁你可以咧你可以譬如喺一樹咧咁你可以覆過嚟斜斜地咁樣覆過嚟。好啦，咁啊覆過嚟咧就中間呢個位置咧就大約相距咧就5寸到，即係呢個5寸到。咁然後咧覆咗之後咧就再將咧呢一邊咧你可以就搭過去你兩邊是但一邊開始都冇乜所謂嘅，你可以你喺依個位搭過去又得咁你另外呢邊咧就係咁樣搭過去，咁啊形成咧咁咧就一個咁樣嘅形狀。你可以掃翻平佢形成一個咁樣嘅形狀即係變咗1、2、3、4有4個角咁樣嘅咁你可以攞釘書機又得，或者攞啲膠紙咁樣咧黏一黏佢，係啦，
掂一掂佢。咁我哋就需要咧就做兩個呢啲嚇，做兩個呢啲嚇。好啦，咁你做咗之後咧嚇，咁我哋咧就開始咧就去包呢一扎花啦嚇。咁點樣包法咧？咁樣嚇，咁我哋可以將佢咧嚇，將佢咧放上去，嗱，好似呢啲位置，好啦。你放咗上去之後咧，要稍為咧就將嗰啲紙咧，嗱，你一定呢個位置要拉低啲，唔好咁高嚇，拉低少少，好啦，拉低少少，仍然係見到個角位嘅嚇，仍然見到個角位嚇。好啦，咁你呢個位置咧，你可以咧預先咧嚇就攞少少膠紙咧黏一黏佢先嚇，呢個位置先黏一黏佢。呢啲我一陣間先再處理嚇，咁你另外就再攞一塊嚇，一樣啦嚇，你再攞一塊咧嚇，咁我咧就一樣咁樣冚落去呢個位置嚇，咁樣冚落去。另外一塊咁樣冚落去，呢個位置一樣啦，一陣間先再處理嚇。咁最緊要咧就度翻嗰個角位，大家突出嚟嗰個長度係一樣就得㗎啦嚇。譬如啲角位同啲角位突出嚟咧，大家一樣就已經 OK 㗎啦。然後咧呢個位置咧，我哋就攞膠紙黏一黏佢先。好啦，咁至於呢部分嚟講咧，我哋點樣做法咧？咁樣嚇，咁你咧就可以咧，你可以啊，有啲人中意啊，就咁突個角出嚟又得。咁有啲咧可以屈落嚟，就變成好似啲玫瑰瓣咁樣嘅嚇。好啦，咁我哋咧有陣時咧就需要攞個樽嚇，你放咗落去，咧嚇，咁啊就容易去整啦嚇。佢好似呢啲位置咧嚇，咁你可以咧拉翻埋佢。啊，等佢咧就大家啲角咧平均啲嚇，咁然後咧你就可以攞釘書機嚇，譬如好似呢啲位置咁樣啦嚇，你可以攞釘書機咧啊，呢啲位你可以釘一釘佢喺裏面啊，譬如好似呢啲位置咁樣啦，喺裏面釘一釘佢係啦，好似呢啲咁樣一樣啦嚇，譬如好似呢個跌咗落嚟咁樣啦嚇，咁你可以拱翻上去嚇。放翻上去，而家又攞釘書機嚇喺呢啲位置咧釘一釘佢，係啦。好啦，咁啊至於呢個側邊呢度咧嚇，你可以咧將呢啲角位咧嚇，我哋覆落嚟嚇。嗱呢啲咁樣，你可以咧咁樣將個角位就咁屈落嚟嚇，屈落嚟，咁攞釘書機咁啊釘一釘佢。同樣道理，呢啲又係咁樣屈落嚟。嚇，咁我呢個位置咧，你又可以釘一釘佢，嚇。如是者咧，你一揼邊都可以咁樣做嘅，嚇。好似呢啲咁樣啦，覆落嚟啦，嚇。攞少釘書機釘咗個底嗰部分，嚇。放喺個角突出嚟嗰啲，你就已經可以咁樣做噶啦。呢啲一樣啦，嚇，咁將佢咁樣屈落嚟，咁你就唔需要話咁整齊嘅，你可以咧個底嗰啲你要屈入啲都得嘅，嚇，呢啲位置咁樣嚇，咁等佢咧又形成咧一層一層好似啲玫瑰瓣咁樣啦，好似呢啲咁樣嚇，覆落嚟。我釘書機釘翻佢，好啦，啊，咁大家見到咧下尾處咧就一層一層嘅，啊呢啲咁樣，咁啊好似啲玫瑰瓣咁樣托住佢咁樣嚇。
呢啲咁樣係嘛？好啦，咁我哋個底呢部分咧，咁我哋都要處理㗎，冇理由就咁樣噶。咁你一樣咧，你可以攞一張呢啲紙嚇，一樣攞呢啲紙。咁你自己喺呢一個位置咧嚇，你好似咧頭先包呢一個嘅雪梨紙咁樣嚇，咁你可以個底嗰處咧有一層嚇，有一層。咁你擺正中間先嚇，擺正正中嚇，然後咧你可以咧每一邊咁樣揦埋佢，好啦。OK 嗱咁樣嚇揦埋佢。有得佢呢處咧嚇，咪自然啲啊，一層一層咁樣嚇，即係呢啲位置咧可以托翻住佢嚇，呢啲位置咁樣托翻住佢嚇，呢啲位，咁然後咧我哋咧又可以咧攞膠紙咧連翻佢啦，喺呢啲位置咁樣。咁一般嚟講咧，膠紙連翻膠紙咧，佢就實㗎啦嚇。OK 嗱，好啦，咁最後咧嚇，咁我哋咧就會點樣做咧？咁樣嚇，咁我哋咧就會攞翻一啲禾草啦。今日嚇攞啲禾草嚇，咁將呢啲禾草咧嚇，咁你可以咧就大約有5條到啦嚇。好啦，呢啲禾草，咁將啲禾草咧嚇，咁我哋咧就擺邊個位置咧咁樣，咁我哋可以箍住喺樹嚇。咁當然咧，譬如你整嘅時候咧，你可以睇下邊一個面係靚啲，就攞嚟做一個正面咁樣啊。譬如你覺得係呢個面靚啲喎咁樣，即係呢個位做個正面都得嚇。咁然後咧，你可以咧將呢一個禾草咧箍咗落去嚇，即係呢啲位置嚇。咁你可以翹2下3下都得嘅，嚇，即係呢啲咁樣嚇，你可以翹2、3下，好啦 ，OK， 咁然後咧你又可以咧就對翻齊啦，嚇，咁樣對翻齊嚇，咁你可以就綁實佢啦，嚇，呢位你要勒實佢嚇 ，OK， 咁然後咧嚇，咁我哋又留意啦，咁我哋咧就有手勢嘅，右手搭左手。右手搭左手，咁將呢啲炸禾草咧翹咗落嚟先綁一個裂啦，即係咁樣嚇。咁 make sure 咧嚇，即係確保咧呢左邊條呢炸絲帶咧係向下嘅嚇。咁然後咧就將向下呢一個咧嚇，咁我哋整一個圈，整個圈，咁咪捉住佢，然後咧將上面咧右邊呢個咧喺上面翹。然後穿翻晒去左邊 ，OK， 掹翻實佢 ，OK， 掹翻實佢，咁就會咧有2個圈喺上面，2個圈喺上面，絲帶就喺下面啦，咁可以做到一個咧好簡約嘅一個絲帶啦，咁樣嚇，好啦，咁好快脆咧嚇，我哋今日咧。我哋就做咗一個DIY 嘅一個嘅母親節嘅花束嚇。咁呢一個嘅花束咧嚇，我哋咧就唔需要一定用康乃馨，當然你亦都可以用康乃馨，你可以全部都係，或者你好似我咁樣，中間係康乃馨，外面係太陽菊都可以咁樣嚇。咁我哋加翻其他嘅碎花啦嚇，咪葉上花、美女英啊咁樣嚇，咁另外有啲沙巴葉襯托咁樣嚇。咁呢個花束嚟講啦嚇，最大嘅特色咧就係咧。咁我咧就用到呢啲嘅不織布咧嚇，咁喺側邊啦嚇，咁就咁樣包，就圍咗咧呢一紮花，咁好似一個嘅玫瑰瓣咁樣嚇。咁就另外咧，我哋加翻呢一隻咁樣嘅禾草啊，咁樣嚇。咁就有陣時咧，譬如包裝啦嚇，咁都係真係需要咧，就用多啲嘅時間去練習嚇。咁就同埋嚟講咧，要習慣下，咁有陣時咧就真係要拎起嚟包嚇。咁好似呢啲花咁樣咧嚇，你圓形咧就好難放喺台面嚟包嘅嚇。咁就希望啦嚇，嚟緊嘅母親節咧，咁大家咧就可以咧
用我呢個方法嚇，咁做一個DIY 嘅一個花束送俾你嘅媽咪啦。至到5寸度，呢個咧你就要向翻上啦，斜斜地個花係向上嚇，我哋可以擺後邊嘅呢啲位屈一屈佢過去，咁樣走過去，啲樹垂落嚟一定。好似呢啲位置2、3支咁樣一齊擺都可以嘅嚇。